影個牌嘅話咧，呢度我哋就 Big Donut Shop， 咁我哋咧主打咧3款唔同嘅冬甩，冬甩主打係健康嘅，係啦，我哋呢個咧柳紋冬甩，女士最受歡迎嘅。我紮頭髮啦，冬甩，柳紋形狀咧只係。第二個咧冬甩圈，冬甩圈咧切開咗之後咧，其實係用小麥同大麥嚟整嘅，係啦，小朋友又啱食，小朋友又啱食，大麥大人都啱食嘅，健康主打。一個嘅冬甩咧就係一個，係啦，所以咧呢個我哋主打係健康。一個冬一對襪咯，一對襪咯。一個冬甩係一個咋？係啦。咁即係買2粒。要買2個就比較上夠飽啦。喂，咁2粒咪79乘2㗎咯喎。夠飽啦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喂，咁樣㗎？係啦，如果唔係1個，咁另外一邊就唔夠飽。唉，咁樣買法嘅咩？另外一個咧就係冬甩波，冬甩波咧就 Q 彈嘅。Q 彈，即係用嚟即係 Q 彈。哦，即係綁喺嗰個頭箍咯，係啦。入到去睇個實物就知道。呢個咧就買1粒得啦，呢個買1粒得，呢個買1對啦。呢個係買兩個，買個兩個 OK 得。冇錯，咁所以有3款唔同嘅冬甩，全部都健康。OK。係啦，咁好，咁我哋入去夾啦，咁我哋冬甩咧都好新鮮嘅，咁我攞嚟。係啦，嗱呢個咧就係我頭先講嘅小麥同大麥做嘅冬甩啦。OK， 攞咗個兜啦。咁啊呢個今日嚟到呢一個百貨店入邊咧，就係呢一個係冬甩鍋皮 berry beta sugetta 咁嘅冬甩。咁呢個冬甩咧，其實咧就係買嚟做咩？話呢個咧，呢個咧就係79蚊嘅一隻襪啫，一隻襪。咁其實咧，我自己個人認為咧，就係買翻主角啦，買主角啦，有冇主角咧？阿力啦，嗱呢個阿力，呢個值得買79蚊，大人細路都啱用。呢個咧，小心啲啊，新鮮出爐啊！嗱呢個咧，有冇嗰隻兔仔啊？買呢個粉紅色喎，呢個係嗰個藍色。有冇嗰隻朱迪嗰隻啊？朱迪嗰隻。朱迪呢度咯，係咯，睇下朱迪。即係你一買完就即刻就再焗翻個出嚟咁樣，哦。係啊，你全部都超級新鮮啊！咁樣就。要係嘛？好，你想要流我哋嘅士多啤梨味啊？士多啤梨。咁呢邊咧就係有頭箍啦，亦都有俾你影相啦，亦都有俾你可以係紮頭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全部都係 Zootopia 嘅優秀大都會入邊啲 character 嚟嘅。咁我建議咧就係買主角啦，都係買主角啦。嗱呢個阿力同朱迪一定出場㗎啦。咁另外呢個咧買襪仔啊，買一對啦。咁呢度又係有一對啦，咁樣啦。咁有好多款式嘅。咁呢度咧就有呢個係第一集出咗㗎啦，係叫做係雪條嚟嘅。咁而家咧就棉花糖。第一集嗰陣係阿力就係咗啲果汁，然之後做咗好多個。呢個就係棉花糖啦。呢度咧就睇到啦，有呢個人買緊啦，咁啊。你唔試多次咁，佢真係啱我。再一次，我哋一齊嘅。開心笑，開心爽，優秀大都會，哇！非常好啊，好好味，聞唔聞到啊？聞到，噴哇！呢個好似有諗翻喺麥當勞嗰陣時咧，就係汽水飲嗰啲咧，即係。你好識揀個燈，即係。幫我睇住佢咧，佢可能話偷走去。開心巨無霸嗰個主題曲啊，咁啊就係嗰個醬汁加芝麻，人哋食嗰笑哈哈。而家好似要講翻個賣緊嗰陣時咧，就要好快！哇！啱啊！咁樣咧就係嚟到呢個 cashier 俾錢嘅。咁呢度咧其實有呢啲入盒有個包裝好靚啊，個包裝好靚即係讚咗個包裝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咧就係
電影咧11月27號上㗎啦，咁啊優秀大都會，咁亦都可以喺呢度咧嚟夾翻個冬甩，真係夠啦嘛！咁啊感覺上咧好似係即係冇諗過可以係快餐店咁形式去呢個 sell 呢一個唔食得嘅嘢啦，即係一個飾物啦咁樣。因為諗翻起麥當勞嗰個開心巨無霸餐嗰個呃汽水飲嗰個廣告歌咁樣。OK， 咁出翻去。咁呢個盤係俾翻你俾我啊，俾翻你。OK，唔該晒啊，多謝晒。喂，呢個活動咧，我想問咧係有效期到幾時㗎？暫時會去到都有幾個月時間嘅，幾個月時間，到時候再留意，再翻嚟啦。再翻嚟。OK，好。咁啊 OK，今日報到咁多先啊。